呢個 weekend 暖翻好多 ，Costilla 又出沒各大超級市場。今次嚟到我哋幾中意行嘅 Fred Meyer， 唔好以為我哋只係行 Costco 同埋亞洲超市，其實 local 都有唔少選擇。話時話，點解行超市嘅短片特別多人睇嘅呢？門口有夾公仔機，呢幾款都幾打意，不過成1蚊一個 token， 夾得嗰一次都係留翻去日本扭蛋算。一入到嚟就見到好 fresh 嘅水果拼盤，望一望已經幫身體即時降溫。通常特價貨都會擺門口附近，例如有呢個 Beef Chuck Steak， 減價後每磅5.99，絕對係佛心價。Beef Chuck 部位其實非常之近 rib 嘅位置， rib eye 通常都係最貴嘅，所以買隔離嘅 Chuck 都接近翻 rib 嘅質素，而且又平好多。呢排度度都世界盃 Fred Meyer 一定有薯片汽水，實行儲肥大家。Sushi Session 有日式士多啤梨三文治賣緊5.99，如果買壽司拼盤10蚊有16嚿，仲有一篤花花型嘅 wasabi， 算係咁噶啦。美國嘅蛋糕一向都好唔吸引，正想話呢間都算正常，但睇埋最底嗰層紅藍花花真係完全冇衝動想食。嚟到凍肉區，雞腿有買1送1，仲有3個牌子任揀，最後揀咗呢隻話自己100% natural 冇 added hormones 同埋 steroids 嘅。嚟到乾貨區，衫就唔使睇噶啦，家品都會望一望，不過唔減價都係有啲貴。碗店區呢一批日系設計又幾靚，仲做緊特價添。Clearance 呢度好多都係玩具做緊特價，有個疑似港女煲牌子 Cast Iron Set 30蚊，有一鋪一煎 pan， 仲有個蓋係幾抵嘅。今日買咗56蚊嘢，重點係慳咗接近40蚊。好開先，下條片見。